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Zombie HK 嘅團隊成員介紹啊，咁今日介紹一個團長啦，係啊，咁你講嘢啦，係。大家好，我係 Zombie HK Studio 嘅團長，我叫 Carla，然後就你講咩？你介紹下你嗰啲咩地圖咯。係，然後咧我個地圖咧就係你上巴哈就會見到噶啦，你上巴哈打卡洛子仔咧就會揾到噶啦。咁我就做過好多生存地圖啦，而家又致力發展緊生存地圖，就嗰啲發地圖嘅名義就會用台灣個 Day Flash Studio 嘅名義發地圖嘅，10個就用翻呢個啦。而 Zombie HK Studio 咧就正式歸納咗 And Day then Flash 附屬團隊。and then After that, because it， 然後咧就係就咁多。咁好啊。咁呢個人睇得出佢係英文好高超嘅人啦，咁就簡單啲嚟講，即係一個唔係點講呢？等我諗下先。唔好嘈 ，shut up monkey，等我諗下先。係講笑，簡單啲嚟講，全部都係廢話，係咁。